今日試下房東呢度啲咖啡先，我開始仲以為即溶添，然之後我仲打開試咗一間擺落嘴直接，發覺咦，好似唔係喎，我有冇搞錯咧？究竟係唔係咧？我都唔係好確定，由佢咧。都香過，今日要去辦SIM卡，SIM number。8點半開門，8點鐘出發得咯。使唔使咁早啊？8點15出發嗰度。今朝食咩早餐好咧？買咗 bacon，煎個蛋，咁豐富過頭咧，翻嚟先食。今朝要整SIM number，然之後再去開銀行卡。